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喜加油啊。咁今日帶大家嚟呢個惠陽區呢個中心片區睇翻一套129方嘅一個單位。咁我哋依家睇下房先。呢度一入屋咧就係嗰個入戶玄關啦。然之後佢做咗一排嘅鞋櫃啦，仲有一啲儲物櫃啦。咁呢都係呢個都係鞋櫃嚟嘅，一櫃到頂喎，哇，好大個鞋櫃。大家睇下。然之後鞋櫃對面咧呢度就係一間房啦。呢間房咧我哋大家可以做書房啊，或者做翻個功能房啊、兒童房都係可以嘅。呢間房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採光都可以嘅，有個大明窗。咁轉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客廳位啦。呢個餐廳位咧佢做咗個餐邊櫃，然之後呢個餐邊櫃咧就我哋可以擺翻啲酒啊，自己中意飲嘅酒，然之後擺翻自己中意嘅一啲擺件啊，都係可以嘅。呢個酒櫃做得都幾靚下嘅。咁呢個佢餐台咧做咗一個6到8人位嘅一個餐台，咁呢個位置都係非常之大嘅。然之後佢呢度本身係有個陽台嘅，佢就封咗窗，咁就多咗好多個位置出嚟啦。我哋呢個位置咧可以做一個飲茶室都係可以嘅，飲茶擺翻個茶台啊喺呢度，然之後喺度吹下風，邊吹風邊飲茶都係可以嘅。佢仲呢邊仲做咗一個餐邊櫃，到時候我哋可以如果喺度飲茶嘅話，可以擺翻啲茶葉啊喺呢個位置。然之後呢度就係廚房啦，個廚房係一個 L 字形嘅大廚房，佢燃氣灶啊、抽油煙機都做好晒嘅，上下儲物櫃都做好晒，就爭個消毒櫃。消毒櫃我哋自己可以做翻，買翻部消毒機裝喺呢個位置。然之後佢呢個凹位咧就做咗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俾我哋。咁呢個冰箱位都好大下喎，可以買部大冰箱放喺呢度。咁我哋出嚟到客廳呢個位置啦，客廳嘅位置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然之後佢開間大概都有4米左右，佢仲留咗做咗電視背景牆，留咗部可能可以放部80寸、部100寸嘅電視嘅凹位俾我哋。咁如果我哋夜晚坐喺呢度，一家人喺度睇電視睇電影嘅話，就好似有種喺電影院嗰啲 feel 啦，真係好正呢個。咁如果梳化位覺得唔夠嘅話，呢個位置都可以擺到一張雙人位嘅梳化，都係冇問題嘅，唔會話阻住我哋平時行上行落嘅。然之後呢個位置咧，佢本身都係一個陽台嚟嘅，然之後佢都係封咗窗。咁對面就係我哋個高鐵通道啦，喺呢個位置都可以睇到高鐵嘅。不過因為佢到呢個位置咧就差唔多入站啦，我哋離嗰個高鐵站就係大概1.幾公里左右嘅一個位置，所以佢到咗呢邊已經行駛得好慢啦。所以我哋唔會擔心，唔好擔心話個噪音好嘈咁。而且我哋仲做咗一個雙層嘅隔音玻璃。咁佢到呢度速度好慢，就唔會話好嘈啦。就我哋基本上關上窗嘅話，就聽唔到啲聲啦。然之後佢兩個陽台咧就南北通啦，所以個通風效果都非常之好嘅，非常之扯風。如果我哋坐喺呢度早上嘅話，就基本上唔使開冷氣都唔會話熱嘅。然之後入嚟到呢個廁所位置啦，佢就馬桶同埋個沖涼房就做咗個乾濕分離嘅間隔。然之後佢哋就喺入面同個洗手盆係分開嚟嘅，洗手盆就喺出面啦。咁我哋平時早上刷牙嗰啲啊，一個上廁所一個刷牙，都唔會話影響嘅，所以可以多啲時間留出多啲時間嘅。然之後呢個廁所行出嚟呢度仲有個生活陽台，到時候我哋洗衫咧，洗衣機就可以擺喺呢度啦。佢已經留咗洗衣機嘅凹位俾我哋，到時候我哋就喺呢個生活陽台呢度晾衫啦，做翻個晾衣架就 OK 啦。咁我哋睇翻房先，睇翻第二間房。第二間房呢度咧，佢嘅空間都算可以嘅。佢可能有個飄窗俾佢打咗，然之後擺咗2個床頭櫃，仲做咗個全屋定製嘅衣櫃，佢一櫃到頂嘅。採光咧都好可以嘅。睇翻對面嘅樓，啱啱好正對面呢度就冇遮擋啦，所以採光係冇問題嘅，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睇翻第三間房。第三間房咧都係同第二間房差唔多啦。咁佢飄窗呢個飄窗位置，佢就做咗一排一個櫃喺呢度，一張台訂製嘅台。我哋到時候可以買翻個鏡做翻個梳妝台都係可以嘅。然之後都係做咗訂製嘅衣櫃。對面咧就都係一樣，就採光係冇問題嘅，非常之正嘅。大家睇下，你日頭即使唔開燈都冇問題嘅，因為隔得樓近佢又遠啦。然之後啱啱好正對面就冇遮擋啦，呢個大明窗。咁我哋睇翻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佢係有帶個廁所嘅，然之後佢呢個咧廁所就大啲，做咗個乾濕分離嘅間隔，有3段式嘅一個設計，仲有個超大嘅個洗手台。
超大個嘅，哇真係好正呢套房，個主人房真係好大喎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一嚟到呢度，佢好似擺咗張1.8米嘅床咁，差唔多1.8米。呢個衣櫃可以放翻好多啲衫喎，佢呢個設計好靚。然之後佢仲做咗張梳妝台喺呢度，正對面就係個高鐵站嗰邊同陽台同一個方向。咁呢個方向咧就係朝南向嘅，所以個光線仲更加充足。呢個採光，然之後正對面嗰啲樓都隔得好遠，所以視野都算非常之開闊嘅。咁呢套房咧個價錢咧就呢套房嘅價錢咧就係128.8萬。咁我哋喺淡水呢個位置咧，129方大4房嘅話，128.8萬。咁呢個價錢咧就算可以嘅，因為佢周邊配套好成熟嘅。周邊有2大商場，一個係天虹廣場、天虹商場，然之後仲有一個係大潤發商場。我哋嚟過，如果喺香港過嚟咧，我哋就西九龍嗰度坐到我哋嘅惠陽站，然之後惠陽站咧打部車過嚟，可能就幾分鐘，因為我哋離高鐵站近啊嘛，就1點幾公里左右嘅。我哋打部車喺高鐵站打部車過嚟就幾分鐘，可能10零蚊咁就可以到啦。咁如果搭高鐵覺得唔方便嘅話，我哋出咗關口可以叫部車打部車過嚟，可能都係100蚊到150蚊左右就可以到啦。咁呢周邊嘅生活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嘅。我哋到時候咧，樓下買餸嗰啲啊、飲食啊、餐飲嗰啲，全部都好齊全嘅。想食咩基本上都可以，樓下都可以滿足到。如果唔想自己煮飯嘅話，咁買餸咧，周邊有好多嗰啲肉菜市場咁，喺樓下步行幾分鐘就可以到啦。就有一個肉菜市場，仲有嗰啲鋪仔賣嗰啲肉菜啊都有嘅，比較近咯。咁如果大家有睇啱呢個戶型嘅話，可以掃上面嘅 QR code 聯繫阿友。阿友到時候帶大家睇咁多嘅房源都可以嘅。我哋如果呢套唔中意嘅話，我哋就一套一套睇到啱心水為止。咁我哋呢期節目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愛你，從我結識你，説起早得不可再早。你真想過會啱傾慕，情天真太難預告。當初不愛你，今天竟愛你，尷尬的要活出錯的。